請升旗手進場。奏唱國歌。多謝晒咧，我哋升旗隊嘅小朋友係咪啊？做得非常之好。咁在座咧咁多位小朋友，無論係 K1 啦，邊度係 K1 啊 ？K2 啦、K3 啦，啲小朋友都好叻喎。今日咧其實咧我有特別嘅意義嘅，就係我哋國家中華人民共和國咧嘅國慶嘅預習日啊，係咪啊？聽日咧就係10月1號嘅。如果國慶日咧，聽日。係啦，咁又係聽日咧，你因為咧小朋友咧都唔會翻嚟學校啦，咁我希望咧你哋喺屋企打開個電視機，一齊咧喺同電視機一齊咧同唱國歌，好唔好啊？咁而聽日咧校長咧都會咧一早7點15分就要去到灣仔嗰個會展嗰度出席一個嘅升旗禮嘅儀式喎，咁緊張，因為聽日咧。國慶啊，係咪？聽日國慶，國慶即係咩意思啊？國慶咧，即係好似我哋咁樣生日一樣啊！你哋知道自己生日係咪啊？國慶咧，國家都會，我哋中華人民共和國係咧喺1949年咧，截到現在咧，啱啱好76週年，即係76歲啦。咁所以咧，聽日咧就正正咧就好似我哋一樣咧去生日。生日點樣㗎？生日開唔開心㗎？大聲啲講俾佢聽。生日係好開心㗎，咁啊所以咧今日咧我哋咧就係早咗一日係慶祝呢一個咧國家一個嘅生日咁樣，咁但係今日咧我仲有佢嘅意義喎，今日咧都係邀請埋9月份生日嘅小朋友咧一齊咧就係慶祝咧生日，咁所以咧哇有雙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